掂喎，聽出嚟都係唔係好流暢，你再嚟多一次，因為太過唔肯定啦。中間有啲地方咧，我唔知你係做得唔好啊，定係即係根本係你彈熟彈錯咗，再嚟多一次。嗱，基本上咧嗰首歌咧，點解聽出嚟會坐低？幫佢寫低。點解聽出嚟咧會成日好似唔肯定同埋唔係好好咧做得咧？一嚟咧，我俾你嘅嘢可能你冇練得非常之好㗎。嗰個開頭呢個，上次我哋已經做咗，我記得第一次、第二次。今次都係麻麻地，都唔係我想要嗰個。你坐喺度做得好啲嘅，但係翻屋企你就唔記得咗。你有冇翻去睇嗰個 video？完全唔係我上次教你做嗰樣嘢嚟嘅，咁所以嗰個我唔再教住啦。另外一樣嘢做得唔係幾好嘅咧，其實就係因為手指企得唔好。你睇住嗱，呢個係咁嘅。全部都係咁樣擺嚟擺去，咁所以咧聲音咧其實唔定嘅。譬如我哋淨係彈呢個，淨係彈呢幾個音，坐好先啦，坐好先啦。我冇彈第一個音啊。哇！你聽唔聽到佢邊個音細咗啊？邊個音細聲咗啊？第二粒。第二粒咯。咁個扁踢踢就冇聲咯。呢個彈呢個就笠㗎啦，你彈呢兩個音，係啦，再嚟過。no， 坐低，聽，聽到。你彈一次，你哋負責聽啱定係唔啱？我要兩個音都差唔多大，唔要第二個音細聲咗。呢個啱唔啱？啱。啱，可以再嚟過。啱，係啦，嗱，你睇幾硬隻手指，好啦 ，good， 跟住識後邊嗰三個，得啦呢個 ，yes good， 全部都大啦。呢個好聲嘅呢個，有冇人除咗佢有彈之外，你哋有冇人記得我上次話點解我想全部音都要大聲？第一堂咧佢做我唔中意呢個，我話咧要佢做全部音都大聲，點解？啊？係啊，我話好似操兵，好似國王出場咁，要好威風嘅。咁點解要咁樣做啊？就因為我話後邊嗰段咧就溫柔嘅。所以第一段我咪要勁咯，咁兩段咪有分別咯。呢段好精神嘅，哇！呢段哇彈到咁大聲咁，我係啊，我就係要咁大聲，練翻嚟又變咗唔係咁大聲啦。唔係抬手指唔好，聽住，要咁。所有人聽住，聽到未？可以聽未？
嗱，點解有陣時咧，我會話佢咧？我頭先叫佢彈2次，因為我唔 sure 佢哋彈得唔熟啊，唔肯定啊，定係做乜嘢咧？聽下咯喎。你覺得呢個叫肯唔肯定？唔肯定。點解？一浮可浮。你覺得咧？聽唔出。聽唔出。呢個叫肯唔肯定？肯定。同。有咩唔同？一個直，一個就彎。彎啊？你覺得咧？嗱，呢個有問題。我都好大力彈落去，你有咩問題？你壓下，你覺得咧？啲音唔一樣。唔係，點都唔一樣。即係啲大聲唔一樣。唔係，佢講得啱，好似壓下咁咯。其實係咩咧？其實就係你啲手指咧控制得唔好，你好緊張，每一個動作其實都即係好似你拎起腳咧。嗱，如果我咁樣咧，嗰度影唔到啦，即係咁樣望住。咁呢個咪一個正常嘅踏步咯。如果我話皇帝出，如果你係咁咧，正常嘅，你有冇見過有人咁樣行路咁樣棘下㗎？就係咁，因為你拎起隻手指嘅時候咧，呢個動作咧唔係好 smooth 嘅，有陣時會快，有陣時會慢，有陣時會快。咁呢個就係關你個手指事，咁要你練嘅，唔係我練嘅。OK， 我冇辦法可以叫你唔啱加快啲，唔啱加快啲。總之嗱，個目的就係。move 啦 ，OK， 我而家要聽呢個聲音。嗱，呢個轉係呢個嘅時候唔好，就會喺度窒咗一下嘅。你覺得唔平均，我反而覺得佢黐得 overlap 得太多啫，已經好咗好多㗎啦。係啦，呢個就 good 啦。其實係咩咧？其實你會咁樣彈，咁樣喐，咁樣彈，即係由呢個翻嚟呢度，咁啊啱喎。好啦，跟住咯，我哋試下其他聲咯喎，呢個。呢個啊，係啊，又劈晒啲手指咯喎。嚟第2隻手指亂咁樣攤平啦。係啦 ，very good。好，跟住啦，我想聽呢個。呢個唔係咁咯，係，淨係得第一個大啫，就係唔係啊？唔係咁樣全部答喎，大細就得㗎啦，大細放鬆。係啦，撳落去，好啊，啱啊。你又咁樣，唔好壓住 ，OK， 唔好壓住隻手，靠
撐壓。咩叫壓住啊？有冇人唔識個壓字啊？壓啊！係啊，即係唔好咁樣撳住手，唔好就放鬆。呢個你撳住個手啊！大力啊，撳啊！撳大力啲啊！撳啊！大力啲啊！大力啲啊！係啦，咁叫撳壓住。呢個就俾你越壓越低，係一彈趌起，趌起調轉啱啱，你就啱啱係壓，係放鬆呢度，同埋個膊頭升起。你望下佢個位置啊，佢位置成日都係呢個咁低，咁咪壓住。一彈完啦就趌起個，一彈完就趌起咩啊？你講？你有冇一彈完第一個音就趌起喎？好過頭先咧係彈啦，跟住趌起啦，係啦，冇趌起啊！你聽聲就知㗎啦，睏埋眼，呢個就冇趌起啦，係，跟住冇聲咯，唔可以。咁就已經扼實咗好多個音㗎啦。你雖然唔使彈，咁就叫扼實㗎啦。一樣，你都係得咁樣。係啦，啱啦。good。得一彈。你又夾埋手指啊！嗱，佢又係咁啊！俾我捉到佢，佢又係夾埋呢個位置啊！所有人都係㗎，好多人都係天生會咁樣嘅。你記住唔好夾埋個身，你都叫得㗎啦。不過你冇夾埋咯。如果唔得嗰啲人咧，係唔可以將啲嚿骨凹入去。有冇人咁樣凹入去啊？好似唔得，點啊？但係佢唔係好得咯。咁咧？將啲嚿骨凹咗入去咯，因為嚿骨係咁樣嘅，即係調轉咗，咁所以你真係你都係一樣喎。你今次講咗呢個，唔好咁樣夾埋，要咁樣打開，得唔得？嗱，幾樣嘢啊，點樣可以做得到？我哋要嗰個教咗你呢個嘢，其實咩？其實就係全部手指嘅控制，呢啲係手腕升起嘅控制。咁你成首歌先做到我要嘅大細聲。如果唔係咧，叫嚟叫去，其實做出嚟都差唔多，因為咧你好蒙住咧，每一次都係咁樣抬起手指咁樣彈，出嚟嘅聲音就全部都一樣。OK，好，下一個。